選擇上我這一排等8點出，個人比較會幼稚，無論係生活定係工作，都係有固執，一直都留喺過去，而意改變。係你令我明白到人總要向前看，唔如意嘅事情真係會過去嘅。最緊要係要有一個人喺我唔開心嘅時候，一直喺我心入邊支持我，一直陪住我、鼓勵我，而嗰個人就係你。喺我同你踏出第一步嘅呢1年嚟，我哋經歷咗好多嘅失落、爭吵同埋彷徨，但係全部都俾你嘅心思細密同埋好掂咁樣去化解咗，變成好甜蜜、好樂觀、好感動嘅回憶。有同你講過，由細到大我都個人比較蠢，咁一直都成日都做錯決定，唔係啲咩做大事嘅人。一直由細到大都好希望有一個諸葛亮可以喺我身邊，遇到啲咩事都可以俾到方向同指導俾我。直至到你嘅出現，我先知道原來個天係一直都有聽到我嘅心聲嘅，係想我咁多年嚟都遇到多啲挫折，識得感恩，識得去珍惜身邊嘅人嘅時候，先至安排我嘅諸葛亮俾我。我記得有一次我哋嘈交嘅時候，你喊住同我講，話以為你只要肯陪我一齊捱，我就會好為你無條件咁樣去付出。今日我想借住呢個機會，我想同你講，如果你唔嫌棄我嘅話，你嫁俾我。The things I wanna do, like watch the sunset with you. No. Just wanna sing with you.